大家好，今次嘅影片咧會講2024年嘅 DSE 試題卷一第16題，係關於組合概率嘅。咁題目咧就話袋裏邊有16個紅色杯，4個白色杯，然之後咧袋裏邊咧隨機同時抽5隻杯，然之後你揾翻 part A 咧就話啱啱好抽到1隻嘅白色杯嘅概率。咁我哋計概率咧就會先諗個分母係乜嘢。諗分母嘅時候咧，就係話我哋所有嘅杯嘅數目啦，可以抽幾多隻出嚟啦，就唔諗咧題目有啲咩嘅要求。咁所以分母咧，我哋總共有20隻杯，我哋要抽5隻出嚟，咁所以咧就20選5，跟住就睇分子啦。分子嘅要求咧就會係題目嘅要求咧係揀1隻嘅白色杯出嚟嘅。咁我哋有4隻白色杯，揀1隻出嚟，咁所以咧係4選1。仲有4隻杯咧，我哋係未考慮嘅，咁我哋要諗埋剩翻嗰4隻杯會係咩色？咁剩翻嗰4隻杯咧就會係紅色啦。咁所以有16隻紅色杯，我哋選4隻出嚟。咁所以呢個係 part A。咁撳計數機啲數值咧就自己撳啦，我唔撳啦。咁跟住 part B 咧就話啦，要至多抽3隻嘅紅色杯嘅概率。咁好多同學咧喺呢度咧就諗住咧即刻要寫幾多選幾多，幾多選幾多咧去做個分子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好嘅習慣嚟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去做呢啲至多或者至少嘅題目之前咧，我哋諗清楚到底有乜嘢可能性咧會走出嚟。咁我哋去做呢啲題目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寫到咧，其實我哋有機會抽到5隻嘅紅色杯，1隻紅，然之後呢一隻白色杯都抽唔到。跟住就4紅1白，3紅2白，2紅1白，1紅4白，0紅5白。咁但係自己就小心啦，數呢啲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有機會咧就係數錯咗嘅？咁呢度咧一個係錯嘅，因為咧題目就話只係得4隻白色杯嘅啫。咁呢個0紅5白咧係冇機會出現嘅，咁所以咧大家睇題目嘅時候咧就要記住呢啲嘅資料啦。好，將所有嘅可能性都數晒出嚟之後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嘅要求，題目嘅要求係乜嘢啦？佢話係至多3隻嘅紅色杯嘅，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就會將呢啲所有可能性咧咁樣解開啦。咁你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選擇計下邊綠色框住嘅嗰3個計晒出嚟之後加晒佢，又或者咧計呢2個橙色框住嘅呢2個可能性，然之後用1減橙色呢2個可能性，亦都可以。咁呢題題目想我哋點樣做咧？因為其實呢一個咧已經計咗啦。咁所以咧，跟住我哋要做嘅咧，其實就計埋5個紅色杯嘅概率，然之後仲1減呢2件事嘅概率啦，我哋就得到結果啦。咁所以跟住我會做咧，就會係寫個所有概率咧，會係1減5隻紅色杯嘅概率，5隻都係紅色杯嘅概率咧，就會係分母20選5，而分子咧就會係16選5。咁有啲同學就會話寫埋4選0啦，咁呢個係1嚟嘅，其實4選0係1嚟嘅，咁你寫唔寫嘅分別咧都唔太大啦。咁然之後咧再減一個咧就係 part A 嘅結果，就係4選1，16選4，分母咧係20選5。咁呢條嘅做法咧就會係咁樣樣啦。